哇！呢個咩蛇嚟嘅咧？哦，好靚啊！好耐冇見到蛇啦，真係。哇哇哇哇，好靚！哎呀，係我個花田，遲早啊咬我一啖。好啦，我咁多花喺度咧，食我嘅玫瑰花啦。哇，放喺花上面仲靚啊！都唔捨得趕佢走啊！打死佢添啦！唔好啦。咁啊，你唔擺邊啊？唔好要過嚟我呢邊啊！係啊，就係嚇嚇你啊，放喺你嗰度啊！我怕蛇。哇，隨時俾佢咬一啖啦，唔玩啦，放咗佢啦。我要打死佢！喂，你想去邊呢？打死佢啊！唔好走嚟我呢邊啊！你出去放咗佢啊！佢一陣間會走返嚟。